Hello， 大家好，今日Dante又同大家嚟睇正嘢啦。咁我喺邊度呢？身後呢就係 GTA 啦，咁就係 Gran Turismo Auto 係喺多倫多嘅。咁今日呢就唔喺Dante嗰間，今日我哋就嚟到 Vaughan 呢間。咁呢我身後呢都已經有幾部超靚嘅，哇！你睇呢個 Revuelto Nice 紅色，超級有型。咁啊，之前我見過有白色噶啦，咁啊仲有綠色。咁啊，事不宜遲，我哋今日咧都係參加呢個小牛嘅新嘅發佈會。咁之前咧其實都已經公布過一次噶，不過今次公布咧就唔同嘅顏色同埋唔同嘅 spec。最緊要咧佢係話俾大家聽係已經有得售賣，可以訂噶啦。事不宜遲，入去睇下 ，Let's go！ 喺大家欣賞靚車嘅同時，不妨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支持下我。感謝 GTA 嘅邀請，佢係林寶堅尼喺加拿大唯一認證嘅銷售商，同埋我哋仲要多謝華人銷售嘅代表 Joey Zhou， 有佢我哋先可以率先目睹 Temerario 嘅神秘面紗。如果有需要買名車嘅朋友，就記得嚟 GTA 揾我哋華人銷售代表 Joey 哥哥啦。有請 CEO 為我哋揭開神秘嘅面紗，就等我哋一齊慢慢欣賞 Temerario 嘅最美英姿啦。喺我哋慢慢欣賞一個外觀之餘呢，咁就等我喺度稍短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部2026新款小牛究竟係乜嘢來頭。Temerario 呢，佢就係上一代小牛 Huracan 嘅正統接班人啦。喺現今呢個世代呢，V10 已經正式落幕，成為絕唱啦。不過大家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佢依然係一部頂級中置引擎 Hybrid 混合嘅超級跑車。今次呢款林寶堅尼呢，就搭載咗 4.0 升 V8 雙渦輪增壓嘅引擎，而且佢再加上3組嘅電力摩打，佢嘅馬力係高達920 CV， 即係輕輕再 tune 一 tune 就隨時過千匹嘅馬力㗎啦。睇得呢啲大型嘅發佈會，又唔少得有現場嘅 DJ 同埋 music crew 呢，有佢哋嘅表演就立即將現場氣氛推到高潮。咁相信大家睇到呢度呢，都會感覺其實現場氣氛都真係唔錯嘅。如果大家以後有機會參加呢，我都覺得係值得推薦嘅。想知道點先可以參加，咁就記得揾我哋華人銷售 Joey 哥哥啦。睇到嚟呢度，大家係咪同我一樣都好迫不及待，立即想上車感受一下呢？依家就等我用第一身視角同大家一齊入去感受一下呢部新嘅 Temerario。好啦，依家我哋咧就入到嚟呢個車裏面啦，咁啊 Temerario 啦，咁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呢個顏色，咁係一個橙紅色嘅，咁佢今日咧就意大利3個顏色嘅國旗咧都有展示出嚟嘅，即係佢有紅色啦、白色啦同綠色嘅，咁佢有少少 twist 咗少少嘅幻彩色喺上面，所以佢呢個紅咧佢係比較橙紅色，佢今次係 commercial 呢個 unique 顏色嚟嘅，咁我個人係最中意。咁啊，之前喺car show 啊，同埋第一次嘅 review 裏面咧，都係未見過呢隻顏色嘅。咁我就花多啲少少時間去同大家去欣賞下呢個顏色，同埋睇多啲唔同嘅 interior 啦。咁啊，林寶咧其實同法拉利都差唔多噶啦，即係大部分嘅超跑咧個遮光板咧都係比較細，好細一塊。咁啊，呢個鏡都仲會有嘅。以前最初期咧有啲係連個鏡都冇埋嘅。哇，都仲有鏡可以照下鏡 OK 咁樣樣係啦，咁啊即係真係遮陽光嘅用途都唔係好大。咁啊而家呢度都有個cam 啦，有啲唔同嘅 interior 嘅 design 咧都幾好嘅。咁啊當然我哋最中意嘅跑車嘅sport mode 喺度 switch 啦。咁佢今次咧有個 EV 嘅 option 喺度嘅，係啦。咁啊買呢部車最緊要個外形啦，同埋個性能啊。仲有嘅係呢個錶啦，咁今次咧就同以前過往嗰個唔同啊，今次就好似變咗好似大牛嗰種樣式啦。咁佢呢個咧，佢個把手咧，呢個3面個扶手咧，而家就變咗一個 stripe， 咁啊冇咁容易去震爛啦，同埋即係去 flexible 少少，即係你用力少少都唔怕嘅。即係以前咧有啲佢覺得，譬如呢啲 carbon fiber 啊，覺得太用力咧就會震碎咁樣樣咯。咁啊今次就唔會啦。咁啊，當然有呢啲啦，點會少得我哋好有儀式感嘅呢個launch mode 啊，唔同嘅色。咁啊，當然佢會繼續有呢個六角形等邊嘅 pattern 啦，係佢哋嘅 signature 嘅。
咁啊，今次終於有個大 mon 啦，係啦，終於有個大 mon，咁就有我哋而家今次嘅 Temerario 啦。咁啊，呢個 passenger 個位咧都有個細 mon 喺度，俾佢睇下啲唔同嘅spec 啊，同埋唔同嘅資訊嘅都喺晒度。咁啊，當然佢呢個唔係 wrap 嚟嘅，你見成棟門咧都係有翻呢個顏色。好，咁啊，繼續轉翻嚟我呢度啦。咁今次咧依然啦，外面嘅 engine 咧都係外露嘅。咁啊，你會見到啲 carbon fiber 就包住個engine 個位啦。咁今次咧就唔係 V10 啦，V10 係正式從歷史舞台中係離去啦。咁就變咗喺 EV 加 V8 係依然有超過1000匹嘅馬力嘅。咁所以咧0至100咧係2.9秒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咁佢依然有小牛個狂嘢喺度嘅，一樣有呢個瘋狂嘅呢個加速啦，同埋呢個動力喺度，咁完全一啲都唔需要擔心嘅。咁唯獨啦，咁佢就冇咗 V10 嗰個感覺啦。咁唔係自吸啦。咁當然有好有唔好啦。隨著時代嘅變遷，咁繼續去探索下唔同嘅新事物啦，同埋如果有機會嘅話，都可以買翻舊嗰部收藏下嘅。咁我哋繼續去睇下其他先 ，Let's go。同大家睇完內籠，咁就繼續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唔同顏色嘅配置啦。嗱，呢部就有墨綠色嘅配色，同埋再加上磨砂嘅質感，再加埋呢套20寸嘅金色車鈴，真係頗有一番越野跑車嘅風味啊！所以佢個內籠 package 咧都係會揀翻運動型嘅座椅嘅。你冇睇錯，呢部就已經賣咗啦，所以我哋就冇得入去體驗。但係唔緊要，仲有下一步。如果你覺得之前嗰兩個顏色太張揚，你想低調啲，咁我諗呢部白色就真係啱晒你啦。佢低調斯文得嚟，亦唔會失去佢自己本身應有嘅型格。如果你平時係需要着西裝打呔翻工嘅話呢，咁我諗呢部真係啱晒你啦。佢真係有齊現代紳士嘅時尚品味在當中。我諗官方同樣亦都係考量到呢一點，所以呢一部內籠嘅 package，佢哋都選用咗優雅同舒適並存嘅搭配。屏幕面前嘅你，唔知揀好你嘅心水未呢？嗱，喺我哋面前呢一個呢，就係新嘅林寶充電樁啊！你係咪估唔到林寶堅尼終有一日都需要充電樁呢？因為新嗰幾款呢，全部都係 EV 嚟嘅，唔知係咪唔整 EV 就過唔到歐盟嘅 standard 呢？好啦，咁我哋就繼續去睇下一部嘅配色啦。呢款熒光綠呢，真係好殺成啊！現場去睇呢，直頭一種幻彩嘅感覺喺裏面。中意華麗嘅朋友仔，呢部就啱你啦！一睇就知道充滿熱血同埋青春嘅味道啊！無論你幾多歲都好，一坐上呢部車，即刻會立即變翻做少年。你睇下佢尾部嘅設計，係咪真係好似一部戰鬥機呢？一坐上呢部戰鬥機，就會改變你心跳嘅頻率，佢立即就會將你變成一個充滿活力嘅戰士啊！講到心臟呢一 part，咁我哋就好好去欣賞一下呢部戰鬥機嘅心臟啦。佢依然採用咗引擎外露嘅方式，呢一個設計係話緊俾你聽，狂野時刻風雨不阻，就只有佢哋先可以將 Fast and Furious 演繹得淋漓盡致。同大家睇咗咁多部新車，都係時候去參觀一下呢個展廳嘅其他收藏品啦。咁呢間 GTA 咧就同單攤嗰間有些許唔同。因為呢間呢就係專供林寶堅尼嘅專賣場，所以佢個周邊全部都係同林寶堅尼相關嘅，有唔同嘅運動服飾、專屬嘅跑車背包，當然仲會唔少得有精緻嘅跑車模型啦，有1:64、1:18。就算依家買唔到部跑車，買個精緻嘅模型返屋企擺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大家亦都可以通過呢啲周邊嘅商品，繼續去了解林寶堅尼嘅設計理念啊！從佢哋嘅六角形嘅元素，再加呢個狂牛嘅 icon， 再搭配埋佢哋專屬嘅 carbon fiber， 無論呢一款元素黐喺邊一款 product 身上，都依然滲透出一個狂野嘅味道。除咗熱血個外表，咁精緻嘅內籠都依然係好重要嘅。咁呢度有多款精緻嘅皮製 collection 等你去揀選，選好顏色同圖面設計之後，呢部跑車將會成為獨一無二嘅存在。上手感受過佢哋精選嘅皮製品之後呢，
咁你先係真正感受到佢哋呢個品牌每一方面都毫不馬虎。喺進入我哋視線嘅呢一部電單車呢，佢就係林寶堅尼同杜卡迪嘅官方聯名限定款，全球限量630部。設計靈感係嚟自 Huracan 嘅 STO， 擁有檸檬配色 STO 嘅專屬印花，連個名都零舍有暴力美學啊，叫做 Street Fighter V4。就算未識揸電單車嘅我都忍唔住上手感受一下。嚟一次呢個展廳呢，真係有少少樂而忘返嘅感覺。屏幕面前嘅你，有機會都嚟參觀一下。由於今次只係公佈同展出，所以官方暫時係未有任何試駕嘅活動。如果屏幕面前嘅你想睇我去試駕，甚至乎揸呢部跑車落去真正嘅賽道，咁就麻煩大家留言話俾我聽。喺不久嘅將來，我就希望有機會繼續同大家拍片，以第一身嘅視覺一同去體驗。咁我哋依家就用沉靜嘅視覺去感受一下主駕駛嘅親身感受。好啦，我哋鏡頭又再翻到嚟呢部綠色車嘅身邊。點解又翻到嚟呢度影多次？因為喺短短10幾分鐘嘅時間呢，呢部車已經成功賣出咗啦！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唔好吝嗇喺你嘅心頭好。咁呢部呢，就冇得再上去睇啦，只能夠喺出面再欣賞下佢嘅輪廓，同埋需要鼓勵下自己，要加倍努力先可以擁有自己嘅 Dream Car。呢個新款嘅流線型設計，只有喺現場睇過先知道有幾靚，係名副其實嘅真人靚過上鏡。屏幕面前嘅你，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你嘅 Dream Car 係邊一部啊？喺呢度祝大家都可以早日買到自己嘅 Dream Car。相信大家睇到嚟呢度已經感受到，如果喺多倫多想買自己嘅 Dream Car，就知道要去邊度啦。綠色賣咗就梗係冇得再入去睇啦。不過仲有呢部白色呢，我哋可以慢慢再入去欣賞。白色呢部嘅 interior 呢，係同頭先嗰部係完全唔同嘅。咁我哋依家就一齊入去感受下啦。咁呢一個呢，相對嚟講就係 standard 啲嘅 package， 佢有紅黑嘅 leather 配色。低調得嚟，仲帶有一點華麗。Hello， 咁我又入到嚟另外一部啦，呢部就係白色嘅。咁即係一轉眼嘅功夫咧，現場有4部展出咧，就已經有2部賣出咗啦。之前係1部賣出嘅，係展出嘅途中咧，另外一部都賣埋啦，真係十分之快。咁原來咧，多倫多啦，都幾多呢個林寶迷嘅，同埋有錢佬都真係多啊。咁我都要努力一下，加油！繼續為自己呢個追夢，繼續喺唔同嘅地方度耕耘啦。咁呢部咧，白色咧，感覺上咧個外觀啦同 interior 都更優雅嘅。雖然我更加中意橙紅色嗰部啦。咁啊，我再同大家睇多次呢個唔同嘅 interior， 個 package 唔同嘅，呢個就舒服啲，更加適合 daily。咁我哋再睇一睇。咁啊，呢度啦，全部用咗呢個紅黑色嘅 leather 去配啦，啱啱嗰個更 raw 啲嘅。咁啊，個 stitching 都幾靚嘅，其實係啦。咁啊，你見到嗱呢度咧，啱啱嗰個咧個把手咧就完全唔同，啱啱嗰個咧就有嗰種大牛啊，或者 STO 或者 GT3嗰種感覺，係更加跑車輕量化嘅。咁呢啲咧用翻 Argand Tower 啦，啱啱嗰部咧就全部都係 carbon fiber 嚟㗎。咁係，咁啊呢個咧個軚盤啦，當然都有 carbon fiber 啦。咁啊呢個基本上都大同小異㗎啦。咁啊，只不過佢呢個就更加更加多嘅皮啦。啱啱嗰個全部都係更多 carbon fiber。咁啊一樣有翻呢個六角形嘅元素喺度。
咁啱啱嗰個咧就直層呢個凳咧個 seat 位咧都係 carbon fibre， 同埋要用人手去整嘅。咁呢個就唔使啦，呢個就係用去電子去調配就得噶啦。咁啊就舒服啲，咁啊感覺上都係比較elegant 少少嘅。啱啱我就好 raw 啲，即係如果中意更加 mechanic 更 raw 嘅朋友咧，就可以揀啱啱嗰部。咁我都中意 raw 啲嘅，所以其實我最中意咧都係 STO。咁 STO 雖然停咗產啦，咁啊有機會嘅都可以努力啲可以買一部嘅。咁中字引擎嘅超跑咧就梗係冇車尾箱噶啦，所以佢哋嘅 storage 咧就只能夠擺喺車頭啦。作為一部跑車，咁 storage 你都唔好 expect 佢有幾多啦。不過都好過 GT3 RS 同埋 STO 嘅，該有嘅 tool kit 咧都依然放得落，同埋擺個少少嘅書包都完全冇問題。佢唔同賽道版，因為賽道版為咗輕量化，所以將所有空間都全部撇除晒。講起賽道版，我又忍唔住再翻去睇多次橙色嗰部嘅 Track Package， 因為 Electrica Rita 呢個選項都已經價值20萬。咁嗱，呢部橙紅色呢部咧個 package 咧就比較 raw 嘅，咁佢基本上所有嘢咧都係 carbon fibre， 連呢個換擋嘅位都係 carbon fibre 啦。咁呢個成道門都係 carbon fibre 嘅，咁所以咧佢呢個位咧就同平時嗰啲有啲唔同啦。佢連呢個位咧都係一個 stripe 嚟嘅，即係佢輕量化，咁啊一樣有翻呢啲唔同嘅花紋啦。咁啊呢啲就係 Argand Tower 啦。咁佢成個軚盤都冇乜 Argand Tower 嘅。咁佢依然有呢個 centre 呢個 mark 喺度，咁咧呢啲咧都係 Argand Tower 嚟嘅。咁啊同啱嗰個白色咧有少少唔同，佢呢個成個 seat 咧都係 sporty 少少嘅。咁啊但係咧相對嚟講係硬啲，同埋要人手去調整呢個 seat 個位先可以嘅。啱嗰個白色咧就唔使啦。咁啊全部呢啲全部啦 fibre， 全部 carbon fibre， 輕量化，所有嘢都係要輕量化。咁啊呢部感覺上咧就更加落場啊！呢個戰鬥型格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個人其實就更加中意呢部嘅，無論顏色同埋裏面嘅 package。但係相對嚟講咧，轉一轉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咁相對嚟講咧，因為呢個全部個 seat 各方面嘅嘢咧都係 carbon fibre， 相對嚟講咧對條腰咧就唔係咁友好啦，所以冇咁 daily 嘅。而家我坐上嚟嘅感覺咧都係比較硬嘅，同啱啱白色嗰部咧坐上去咧就舒服好多，舒服好多。嗰部更加 daily 少少，呢部更多戰鬥型格，一落場又或者你喺唔同嘅地方想練兩嘢呢個係硬好多。所有嘅 package 應該係再 fully upgrade 少少嘅。咁我個人真係更加中意呢部，但係對於個銀包咧同條腰咧個傷害就更大啦。好啦，咁我哋繼續去出去睇下其他。睇到嚟呢度咧，我哋呢個 event 咧就已經接近尾聲啦。咁喺最後咧，我哋嘅 bartender 仲有 fire show 作為一個 event 嘅收尾，寓意住紅紅火火，等大家喺生活當中充滿活力與激情。好啦，咁我哋已經睇完今日嘅林寶嘅 review 啦。咁呢個係細少少嘅 private event 啦，咁我更中意呢個嘅。咁啊，即係見到我哋比較 popular 嘅3個顏色啦，就係呢個意大利旗嘅3個顏色都全部見過晒啦。咁啊，今日嘅 event 就暫時告一段落啦。咁我哋都係坐翻林寶去翻屋企嘅。我換一換個鏡頭先。好啦，咁我哋專人超級靚嘅林寶啦，嚟接我哋翻屋企嘅，咁啊係我朋友嚟嘅。OK， 咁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啦。好啦 ，Thank you，Let's go。感謝大家睇到嚟最後，麻煩幫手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我仲會繼續同大家喺度分享生活當中唔同有趣嘅 event。最後就祝大家好似 Temerario 呢個名咁，對住前路無所畏懼。